大家好，我係你哋可愛又專業嘅新聞報道員 Sibutan。最近西安上空出現驚人異象，唔少市民紛紛舉機拍攝，疑似龍形生物喺雲層中穿梭盤旋，甚至仲傳出陣陣龍吟聲。我哋睇睇西安當時嘅情況。為咗查明真相，我哋特登訪問咗一位現場目擊者兼玄學專家金剛力士，幫我哋解構背後真相。力士大哥，請問實情係點樣呢？咩話？你哋又話見到龍？講真，嗰條唔係龍，係饕餮肚餓喺天度搵嘢食，成個天庭都俾佢嘈醒。佢話要食西安小食，好肚餓啊！好肚餓啊！羊肉泡饃，肉夾饃。好肚餓啊！好肚餓啊！原來只係饕餮神獸宵夜時間引起嘅騷動。我係 Sibutan，真相永遠都比你想象中肚餓啲。下次見啦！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。